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，小五帶大家睇一個高爾夫御苑，實用面積1314尺，4房雙套嘅單位。嗱，一入到嚟咧，唔好咁心急，我哋睇一個廚房先。呢度就係廚房啦，咁見到啦，呢邊咧就係一個備餐區啦，然之後咧呢邊咧就擺咗啲爐頭啊，下邊仲有紅酒櫃添。咁咧個儲物空間咧亦都非常之夠。去到前邊啦，就係呢個工人房啦。哇！工人房咧都咁大塊落地玻璃，採光都真係好夠啦。人哋咧仲擔心緊啲房咧唔夠光線入，呢度咧直頭唔裝窗簾都唔得啊！好啦，跟住咧就到大家最心急、最想睇嘅大廳同埋景觀啦。不過睇之前咧，我哋睇咗一間書房先。咁一入到門口啦，左手邊咧，其實第一間房咧就係呢間書房啦。咁佢係套房嘅設計嚟嘅。咁最特別咧，佢門口咧就係用咗呢啲玻璃啦，去揀呢間房嘅。前面咧呢個位就係客廳啦。其實個客廳咧都相當之大，非常之闊落㗎。有時招呼啲朋友上嚟開 party 咧，一定夠用啊！咁小五咧其實唔係第一次嚟到高爾夫御苑睇樓嘅，但係每次都俾呢個屋苑嘅景觀震撼到。大家一齊睇下。好啦，4房雙套啦，咁兩間客房咧，其實個大細咧都係差唔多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就睇呢個重頭戲主人房啦。嗱，主人房夠大，唔使講啦，始終呢度都係1314尺啊嘛。我覺得最特別咧，佢發展商咧專為女士們設計咗個裝置喎，我哋一齊睇下。唔好以為呢個係平平無奇嘅衣櫃啊！嗱，佢全部嘅衣櫃位啦，都係包晒皮嘅。不過最特別一定要講呢個啦。呢個有咩用呢？就係俾女士裝佢哋成日護膚嘅精華。好啦，主人房個套廁咧，亦都非常之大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睇完咁多先。如果跟住落嚟想睇我拍咩嘅話咧，歡迎喺下邊留言話我知啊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